好，咁我哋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再一次嘅低頭祈禱。親愛的主，我哋喺你面前，我哋再一次仰望禱告你，求主你親自嘅幫助我哋，讓開我哋心竅，讓我哋生命裏邊能夠跟從主你而行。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嘅名字，阿門。好，咁我哋今次咧已經嚟到呢個嘅彌迦書嘅第四講。咁喺呢個嘅第四講裏邊咧，就其實係牽涉到咧係有兩章聖經，就第四章同第五章兩章嘅聖經嘅。咁呢兩章聖經裏邊咧，其實佢個分段咧都係分咗成四個段落。咁我哋俾一個主題咧，就係從審判嘅深淵去到盼望嘅巔峰。因為咧，其實嚟到呢個第四章開始咧，我哋見到就唔係即係有審判嘅係，但係佢就已經開始講緊個生命嗰個嘅成長，講緊生命嗰個轉化，甚至講我哋點樣有個盼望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就第四章1至5節咧，就講緊我哋嗰個嘅願景、個期望，到將來我哋點樣去到神嘅聖山裏邊同神一齊啊！嗰種對神嘅渴慕嘅心，原來到時咧，所有嘅基督徒對神都有個渴慕嘅心，去到錫安山裏邊、聖殿山裏邊去敬拜我哋嘅神。咁又有咩方法咧？點樣我哋先可以嚟到去神嘅聖山、神嘅聖殿裏邊？有咩策略做到咧？咁所以去到第四章第6至第13節咧，就講緊我哋點樣可以嚟到去到個聖山裏邊，重新從我哋咁軟弱嘅人生，從我哋嗰個嘅難處困境裏邊，我哋點樣可以從難產當中到救贖嚟到去神面前咧？咁呢就講緊策略。咁去到呢個嘅第5章開始咧，我哋就比較熟悉就一段好大家比較熟悉嘅預言嘅經文，就係講緊伯利恆城嘅君王。佢就講緊就話咧，喺咁嘅情形裏邊，我哋點見到我哋嘅神親自與我哋嘅同在咧？我哋個盼望既然係即係最後嘅得贖，原係要靠着嗰位伯利恆嘅君王，我哋嘅嗰位主耶穌基督，讓我哋嘅策略從難產到救恩，帶我哋去到主嘅聖山裏邊嚟得勝嘅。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咧，喺第5章第7到第15節裏邊，佢就講緊一方面去外邊嘅人對我哋攻擊，神去幫我哋嚟到去面對，但係同時間我哋仍然需要將我哋生命不斷嘅操練，不斷嘅成長，建立我哋自己。咁呢個就係成卷第4章第5章個大概個結構啦。咁我哋先嚟睇呢個嘅彌迦書嘅第4章嘅開始嘅時候咧，你發覺到其實喺第3章尾咧，其實佢講咗一句好得意嘅說話嘅。喺3章12節嘅時候咧，喺上一段經文，佢就話錫安必被耕種如田地，耶路撒冷必成亂堆，聖殿山必成叢林嘅高處。你發覺一個好強烈嘅審判嚟嘅。第3章尾嘅時候，但我哋話翻嚟呢個嘅第4章1節咧，就完全係一個盼望，一種好唔同嘅特色啦。因為你見到咧，先頭咧係講緊政治嘅領袖、祭司、先知嗰種腐敗、嗰種即係嗰種失敗嘅情況，以至到神毀滅聖殿。但係嚟到第4章一開始就話俾你聽，神無條件嘅，神看顧我哋大家每一個人啦。咁所以一種好唔同嘅一種係轉變嘅情況。所以我哋見到咧就係呢個嘅第3章12節。神嘅聖殿被毀，但係反而去到第4章1至5節咧，就我哋見到末後嘅榮耀啦。神真切嘅介入喺我哋當中，所以你見到喺段經文裏邊講緊神嗰種普世嘅救贖，即係話我哋明知我哋失敗嘅，我哋亦都知道我哋跌倒嘅，我哋做得好唔好嘅，但係你發覺神從來冇睇冇，唔係睇你哋跌低，唔係睇你嘅失敗，神話俾你聽。聖山必要臨到，再重新一次嘅有耶和華嘅榮耀喺當中。咁所以你見到咧喺段經文裏邊，先提一樣嘢，所有嘅人，包括基督徒，包括唔係基督徒，所有將來嘅日子裏邊都會認信耶穌基督，而且神要讓你嘅生活得着保障。呢個就係第4章1至5節所講嘅嘢。你發到喺第4章第1節。咁講嘅，末後嘅日子，耶和華殿嘅山必堅立，超乎諸山，高舉過於萬嶺，萬民都要流歸這山。你發覺呢書唔係單單講緊一種地理上，即係好似向個山流轉，
呢就係講緊一種咧，將來成個震撼嘅角度，即係佢見到將來咧，原來我哋唔係失敗，佢見到將來係我哋每一個都願意嚟到神面前，得着神嘅幫助，得着神嘅力量。所以呢段經文4章第1節一開始就係末後嘅日子。嗱，末後嘅日子唔係講緊終結，唔係講緊就係將來嘅情況。末後嘅日子喺舊約聖經裏邊咧，通常嚟到呢個字咧，佢就講緊一種好獨特嘅嘢，就係神親自介入喺我哋當中，神親自介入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施行救贖，但係同樣施行審判，兩者同時嘅發生。咁所以你發到嚟到呢處一個好大嘅轉變，因為因人嘅罪惡而我哋失敗，但係呢個嘅神介入喺你生活嘅日子裏邊咧，再一次高舉我哋嘅生命，高舉我哋嘅嗰個嘅能力。所以末後嘅日子一個字，佢唔係一條線話俾你聽，神係個去到末後嘅日期啦，反而佢係講緊咧神親自嘅介入彌賽亞嘅救恩教日，或者咁講，耶穌基督第二次嘅降臨啦。耶穌基督喺時再降臨嘅時候，佢會同時施行兩樣嘢，對所有認識耶穌基督嘅人咧，去施行救贖，去拯救你。但係對所有攻擊神嘅子民嘅人，嗰啲唔相信神嘅人，神施行審判。所以去到呢個嘅末後嘅日子，佢就講嘅一個好重要神嘅救贖啦。但係奇怪就係乜嘢咧？流向這山，個流呢個字咧，其實幾特別嘅。因為咧喺呢個嘅第1節嘅時候，佢講緊神嘅呢個嘅聖殿山將來嚟講，佢會高過諸山，又會堅立，咁即係個高處嚟嘅，其實係。但係水流唔係向高，唔係向高噶嘛，正常水流係向下流嘅。咁所以你發覺到一個錫安山比其他地方更高啦，佢話喺説啊，原先係遠不及其他山嘅，但係而家神將個高舉呢個錫安山，高舉個聖殿山，成為最高嘅地方啦。跟住用咗好獨特嘅字眼，流歸。嗱，呢個咧流歸咧就係話咧，原先水係向下流嘅，但係而家係反動力，因為對我哋嚟講，一班嘅人對於社會嚟計咧，金錢、地位等等嗰啲嘢都係吸納一啲人去走去爭取權位，呢啲都係人嘅爭取嚟嘅。但係到將來唔係咁啦，到末後嘅日子係用耶和華嘅説話吸引人流歸這山，係用咗一種咧就係話佢哋有一種反自然嘅現象，因為神嘅話語、神嘅真理吸引我哋，我哋愛慕神嘅話語，如鹿渴慕溪水。因為我哋能夠如鹿渴慕溪水，對神嘅回應係咁，所以喺將來嘅日子裏邊咧，我哋都會去到神嘅面前，嚟相信神。所以未認識嘅神嘅人，因為神嘅真理、神嘅話語、神嘅吸引力，我哋每一個都從我哋自己本身係應該失敗嘅人生，從我哋跌倒嘅人生，神改變成個社會嘅現象，改變成個社會嘅自然嘅吸引力，讓我哋能夠翻到神面前。呢個係第4章第1節佢所講嘅信息。所以先開始第一樣嘢，佢想俾你知嘅就去到第4章第1節，帶出呢2章聖經裏邊嘅重點嘅時候咧，佢想你諗一個問題，就係你嘅生命有冇屬靈嘅引力？喺你身邊嘅人因着見到你嘅屬靈嘅引力，佢能夠被你吸引，以至佢會出嚟嘅真理出嚟咧。原來我哋基督教嘅信仰好得意嘅，我哋信仰生命係好嘅、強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原來喺我哋現實社會裏邊，我哋受影響之後咧，我哋跌倒啦。但係神話我俾你聽，原來你嘅生命咧，人係用人與人之間嘅影響嘅。如果你想見到一個嘅弟兄姊妹，見到間教會，見到其他嘅工作嘅同事，如果有正面嘅反應嘅話咧，必須先有人願意行出第一步。否則嘅話，你發覺到呢個社會就用高薪、高地位、社會名譽地位一種包裝嘅比例，好似好吸引咁樣，讓你走咗去佢嘅身邊。但係喺度提一樣嘢，生命嘅核心係信仰嘅吸引力，
屬靈嘅吸引力。聖殿山喺第4章第1節話，將來會被高舉，有一種屬靈吸引力，讓我哋每個跌倒嘅基督徒都好啦。我哋去到神面前，因為神嘅說話、神嘅道吸引我哋，教導我哋願意翻去神面前。呢個第4章第1節所講嘅。跟住喺第4章第2至第4節，佢講緊戰爭嘅終結同和平嘅預言啦。佢話咧，如果係所有未信嘅人或者信嘅人都願意翻到神面前啦，佢哋唔去參加一個宗教信仰嘅敬拜，亦都甚至好似今日咁，我哋唔係翻到教會崇拜呢樣嘢，而係為咗我哋有一個目標㗎。翻到教會我哋有目標係尋求神嘅道，係尋求神嘅法則，神所要做嘅嘢。所以真正普世嘅平安，唔係國與國家邊個強大，用軍事壓力壓你。唔係用利益交易，唔係用一種大家嘅妥協，一個真正戰爭嘅結束，你真正嘅和平嘅預言咧，係建立咗對神嘅絕對主權嘅順服，對神嘅話語嘅聆聽。所以甚至我哋人與人之間嘅相處都係嘅，我哋唔會因為輔導你可以解決問題，唔會因為我哋大家願意協調我哋解決問題。係你願意喺神面前俯伏先能夠嘅。所以點解去到第4章第3節嘅時候，你特別講咗一句說話，一個而家今日喺呢個嘅係聯合國嘅地方啊，都打咗呢句咁嘅說話。呢句說話就係彌迦書第4章第3節啦。我哋要將呢個刀打成犁頭啊，把槍打成鐮刀。這個不舉刀攻擊那個，他們也不再學習戰事。所以你發覺到咧，就係話，原來第1節講緊喺末後嘅日子，神介入喺而家今日嘅生活裏邊，喺我哋當中再一次施行審判同埋賞賜、保護、斷定是非，以至到喺今日裏邊，我哋就唔再用軍事競賽，唔再用呢個武器，而係將武器變成農作嘅耕種嘅地方、耕種嘅工具。本應毀滅嘅能力，而家唔係再係毀滅啦。而家係用滋潤田地嘅生命，建立社會嘅資源。所以你發覺咧，呢個唔係一個投降而得嘅和平，係一種咧神介入喺人生裏邊，讓人放低自己願意得到嘅和平。人與人之間都係嘅，只不過呢段經文係講緊成個國家，但係如果去到我哋自己都係同樣，神要介入喺你嘅生命裏邊嘅時候，要得着和平，並非因為壓力。得着和平唔係因為你係基督徒，得着和平係因為我哋知道神介入，我哋願意謙卑喺神面前嘅時候咧，我哋就得着嗰種嘅力量同人和平。所以點解佢話，如果我哋流歸聖山，神介入喺人生裏邊，以至到戰爭就可以將嗰個停止，唔再有一種紛爭出現啦。跟住佢就話唔單止冇紛爭。去到第4章第4節嘅話，人人都要坐在自己葡萄樹下和無花果樹下，無人驚嚇。嗱，呢段經文咧，本應一個第4章第3節嗰種好宏觀成個國家嘅和平，而家嚟到第4章第4節嘅就睇緊你自己啦。咁你睇緊你自己之後咧，就好唔同嘅。話睇緊你自己嘅時候，有一個個人嘅生活，佢唔單止睇個國家全部得咗和平。佢而家睇到你人生生活裏邊得着神嘅保障啊！咁所以你說嚟講咧，就話原來神俾我哋有好多嘅和平，係讓我哋能夠免於無知、免於戰爭、免於窮乏、免於恐懼。所以你說教導我哋就係因為唔再學習戰，唔因為神教導我哋，我哋免於無知啦。啊！我哋又見到咧，唔單止神教導免於無知。我哋更加知道將來唔再有戰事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喺葡萄樹下坐低，就講緊我哋自由啦。我哋無人驚嚇，我哋亦都唔需要喺個生活喺個社會驚嚇。幾時再打仗咧？幾時通貨膨脹，我哋生活唔到咧？幾時嘅更加生活得難咧？喺將來嘅日子裏邊，我哋完全啲都唔再出現啦。由毀滅到滋潤，原先喺個世界裏邊好混亂嘅。佢話而家呢個世界唔再混亂啦，帶嚟真正嘅和平，係因為流歸聖山，神介入人生之後得。呢啲就係你哥哥。咁我哋咧，我哋就問一個問題啦，就係神有冇介入你嘅生活咧？
如果神有介入你嘅生活嘅話，咁你就應該嚟計睇到神讓一啲嘅毀滅嘅嘢變成和平，神讓一啲嘅難嘅嘢重新建立起嚟啊，係好唔同嘅。咁所以點解喺第四章第四節嘅時候，佢話俾我聽，神嘅道嘅話，你免於無知，唔再學習戰事，讓世界唔再有軍備競賽，成個世界轉化係對社會嘅問題，對你嘅問題真正得着安息，能夠坐喺無花果樹下，坐喺葡萄樹下得着滋潤啊！咁所以咧，我諗呢個咧就係我哋需要咧去處理嘅問題，亦都我哋需要學習嘅情況。所以我就話喺咁嘅情形裏邊，喺我哋現實生活，我哋點樣活取咁樣樣嘅和平嘅世界嘅生活咧？點樣活到一種自由？活喺嗰種冇恐懼嘅生活裏邊咧？咁我哋就見到而家今日，原來喺個社會裏邊有好大嘅壓力嘅。今日最近嘅統計咧，喺澳洲嘅統計都係一樣好得意嘅嘢。個統計就話咧，大概而家加息之後咧，有18.5%，即係150嘅人還貸，即係房屋貸款係好大難處嘅喺澳洲，極大嘅風險。但喺咁嘅經濟壓力裏邊，而家我哋面對緊壓力，先知就話啦，喺將來嘅日子無人驚嚇。你諗下將來嘅世界，我哋去到黃金街碧玉城，去到神嘅天堂裏邊，或者去到呢個天國裏邊咧，話黃金街碧玉城，啲黃金都係鋪地下嘅咋啊！所以咧個情況，原來個個都喺呢個住啊，嗰啲唔需要再擔心啦。更加而家我哋個社會裏邊要求我哋高學歷、高知識、競賽，人與人競爭，但係到將來嘅日子唔再有競爭，唔再要喺呢個壓力裏邊生活。更加嘅，我哋發到喺我哋生活裏邊唔會大家互相嘅攻擊，唔會或者互相嘅去挑戰大家啊。咁所以咧，我哋喺呢處咧，我哋要知道咧，就係原來我哋嘅神喺當中帶領我哋，幫助我哋。所以嘗試喺你嘅生活裏邊，弟兄姊妹，只靠主，讓神介入你生活裏邊。只要神介入，你生命就唔再喺個驚慌，唔再係被困住嘅感覺，係得着自由嘅感覺。喺你生命裏邊再重新一次嘅，又活出嗰種自由喺樹，嗰種釋放喺樹。所以我哋就話喺我哋咁嘅生活裏邊，我哋就知道一樣嘢啦。去到第4章第5節，各民各奉己神嘅名而行，我哋卻永永遠遠奉耶和華我哋嘅神嘅名而行。即係我哋嘅宣告到將來個社會裏邊，佢哋都依靠神嚟做。不過弟兄姊妹喺個社會裏邊，我唔理人哋點做法，我唔理人哋點樣奉佢自己嘅神嚟做嘢。但係弟兄姊妹，你留意，我哋係奉耶和華嘅名，我哋作為自己基督徒，我哋有自己生活嘅價值觀，我哋嘅道德標準，我哋唔會受社會影響，唔會受世界嘅俗嘅影響。如果係咁嘅話，你需要認定你自己作為基督徒，依靠神嘅身份，奉耶和華嘅名而行，所以要你學習。所以一方面神介入就得到和平噶啦，你亦都得到自由，得到釋放。但係需要一樣嘢，就喺你而家今日生活裏邊，你能夠奉神嘅名而行，靠神而做。呢個就係對到第5節佢所講嘅信息。所以喺呢個成個咁多人，個個人講嘅都不同嘅裏邊，希望你做到，就係我哋獨一嘅宣告。你話我和我一家必定侍奉耶和華，係咪你嘅心志咧？有時候有啲都難嘅，其實我都知道，我哋有軟弱嘅，我都明白，有困難我都認識嘅，神嘅審判嘢都重嘅。但係有一樣嘢就係，只要當你個心志喺樹，神就喺你當中。只要你願意開放，讓神介入，神就讓你生命裏邊得到豐富。你唯一要做嘅地方係宣告我要奉神嘅名而要做每一樣嘢，你就會得到神自己親自嘅帶領同祝福恩典啦。跟住佢就話啦，如果係咁，我真係唔覺得到我而家領受咗救恩，或者我覺得
我而家都好軟弱喎，點處理咧咁？於是喺第四章嘅第六節到第13節，佢就講咗個策略俾你聽，你點樣可以做到咧？你點樣可以得到咁嘅恩典咧？係咪呢個好叻嘅人先得咧？咁於是佢就第四章第六至第八節先，好得意嘅第四章第六節，佢就話咧：到那日，我必聚集瘸腿嘅，招聚被趕散嘅，和咗情志嘅，我必使瘸腿嘅為愚淨之民，使趕到遠方嘅為強盛之民。而話要喺錫安山作王治理他們，從今直到永遠。神要講緊就係神嘅國度嘅治理模式係點嘅咧？神嘅治理模式係好唔同嘅，神嘅治理模式係好唔同嘅。神嘅治理模式咧，你發覺到佢做緊嘅嘢，唔係管理精英，唔係管理嗰啲好叻嘅人，甚至可以咁講，如果講得重啲嘅話咧，神唔係管理嗰啲淨係會有牧師啊、宣教士啊，做好多嘢嘅人，唔係。神管理有時係我哋軟弱嘅弟兄姊妹，神管理有時係失敗嘅弟兄姊妹，有時管理我哋做唔到嘅弟兄姊妹。佢話我將來嘅子民係邊啲人啊？咁你發覺好奇怪嘅，神嘅子民好強盛嘛，神嘅國應該好強盛啊嘛。不過既然唔係建立嗰啲話自己好得嘅人，嗰啲自我為是、自以為是嘅人，反而係邊啲咧？係話佢啲瘸腿嘅，俾我罰過嗰啲嘅，懲治過嘅。俾嗰啲就算遠方被呢個嘅巴比倫或者呢個嘅老去嘅人，我係嗰啲民嘅君王。呢啲第四章第六至第八節講一句說話咧，佢就話俾我哋聽，其實弟兄姊妹係啊，神嘅懲治好嚴重嘅，甚至我哋受傷嘅，好似瘸腿咁懲罰咗我哋嘅，甚至有時咧神嘅嚴厲好管教嘅，管教好直好犀利，以至係我哋嘅懲治係好似漁民咁死剩種嚟嘅咋。好多人都好難嘅，甚至真係去到被擄咁嘅階段，神嘅毀滅晒我哋一切啦。其實嗰啲願意流歸耶和華聖山嘅弟兄姊妹，簡單啲嚟講，用現代字眼講咧，就係你翻緊主學，你上緊願意係擺時間學下讀聖經咧，你已經得救噶啦，你得到神嘅恩典噶啦，神要與你同在噶啦。所以好唔同嘅直緊，係到第四章嘅時候話俾你聽，弟兄姊妹唔係諗住嗰啲話自己好叻，我為就付出幾多啊，做咗幾多嘢嗰啲，唔係，神唔係管理嗰啲，神管理嗰啲係邊啲人咧？神話俾你聽，佢自己深知自己軟弱，經過破碎，學識謙卑，願依靠神嘅恩典嗰啲人。所以當我哋嚟到神面前嘅時候，呢啲係最屬靈嘅人，唔係牧師。最屬靈嘅人唔係嗰啲話我做好多嘢，自以為好叻嘅人。真正嗰啲人係自知軟弱，願意依靠神嘅恩典，願意話俾神聽：神啊，我係喺你嘅祈求神你嘅名嘅人嘅。神就話：呢啲就我嘅子民咯。神呢個招聚，所以一幅好得意嘅圖畫就話：最終神要管理嘅人係乜嘢？跟住去到呢個嘅呢個管理嘅情況裏邊嘅反轉啦，呢個唔詳細解啦。咁跟住咧，佢就講緊原來經過一個過程嘅。呢三樣嘢先係俾神懲治過、經歷過教訓嘅人，嚴重嘅話就被趕散流放嘅弟兄姊妹，嗰啲每個都受傷瘸腿嘅。其實第三種係會得到神嘅拯救嘅人，呢三種先係神嘅子民，好唔同哦。我哋覺得嗰啲咧返教會啊、有侍奉啊、做得好叻啊、又執事啊、又牧師啊，嗰啲人咧神愛多啲嘅，你搞錯啦。神愛多啲嗰啲係呢三種人啊，弟兄姊妹原來神話你唔好睇住我罰你咁重，你唔好睇住我咧係咁懲戒你咁嚴厲，因為我愛你先咁做。而一定個情況神應許嘅就係呢班就係我嘅子民啦。咁所以佢說講出一個第9至第10節嘅難產中嘅呼喊，就話俾你聽，原來喺所有祝福臨到，所有成為神嘅榮耀，所有成為神嘅子民嘅時候，必經過難產嘅，喺痛苦經歷裏邊達到神嘅恩典嘅。
所以第九節嘅時候先講，現在你點解大聲哭號咧？你中間冇君王咩？你謀士滅亡咩？以致疼痛找住你哋彷彿難產嘅婦人咩？跟住去到第十節就話啦，錫安嘅民啊，你嘅疼痛夠啦，彷彿難產嘅婦人，因為你從城裏邊出嚟，住喺田野，到巴比倫去，在嗰度要蒙解救，在那裏耶和華必救贖你脫離仇敵嘅手。嗱，第九至到第十節咧，佢想講出係乜嘢咧？就話點解我哋大聲哭號嗰啲嘅咁嘅難處咧？原來就因為我喺呢個嘅痛苦裏邊，我哋先得到個復興。一個我哋願意明白自己唔足夠嘅人，佢先可以得到復興。因為覺得我信仰都 OK 啦，又或者我信仰我係咁噶啦，我哋都唔會成長。願意讓耶和華留喺我生命裏邊，係監察我、反省我哋自己、悔改、流淚、痛哭，再願意站翻出嚟喺神面前話我求告耶和華嘅名。咁佢就話呢班就係神嘅子民。呢班係乜嘢人呢？呢班係曾經被擄嘅人，呢班係曾經咧喺當中失敗嘅人。咁你發覺到原來個問題就係巴比倫喺邊？巴比倫喺邊？我哋喺個住喺個聖山裏邊，耶路撒冷當中，我哋喺個舒適圈裏邊。但係當巴比倫嚟到毀滅、消滅耶路撒冷嘅時候，我哋覺得係好慘嘅，我哋好痛苦嘅，我覺得我哋唔想面對嘅，但係反而個可能係個終極嘅拯救，從神嘅剝奪、流放，以至釋放我哋。所以真正嘅得着嗰種個策略啊，點樣可以令成為神嘅子民？神先話個神嘅子民唔係嗰啲好叻嘅人，神嘅子民係嗰啲自認自己知道自己唔夠嘅人。然後跟住就話啦，呢啲嘅人都應該經過一種疼痛流放，以至到得着最後嘅時候喺神嗰度重生出嚟。即係話咧，佢最後應該得着一種新嘅動力、新嘅生命力，去面對而家人生裏邊嘅難處困境嘅。所以而家嘅巴比倫係乜嘢咧？以前嘅巴比倫係被擄到巴比倫，被剝削、被屠殺。但喺今日裏邊，你發覺到咧，我哋嘅巴比倫被困境嘅時候，可能係你間屋喺我哋嘅住嘅地方被困住，我哋冇辦法，即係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好似俾個社會俘虜，喺工作我唔打工唔得，被俘虜；喺家庭裏面唔敢處理唔得，喺經濟上唔敢處理唔得。又或者我哋生活成本裏邊，最近嘅數據顯示咗澳洲嘅生活標準升咗64%啊，所以你發現需要政府救助嘅人多咗25%。所以經濟好冇力，喺我哋主要做極都係咁嘅情況裏邊，我哋面對人生咁高嘅壓力當中，點樣係從巴比倫當中面對困境嘅時候，神就話：我逼你，讓你學習到真嘅祝福唔係呢啲嘢咯，真嘅帶領係從神而嚟嘅，真正嘅恩典係從神嗰度得到嘅。神要從你嘅巴比倫嘅人生裏邊掌權，即是話，當你陷喺個深淵裏邊，喺個困境裏邊，喺個難處當中，冇辦法逃避嘅困局裏邊，你覺得自己好衰，你覺得自己好慘，我自己被巴比倫擄去，被毀滅。只要一樣嘢，弟兄姊妹，繼續讀聖經，繼續倚靠主，繼續呼求我侍奉嘅係耶和華，讓你嘅生命係完全唔同嘅生命。讓你喺個情況裏邊，難產嘅痛苦係有目的嘅，唔係叫痛苦。難產痛苦係讓你能夠轉變，神先脫去你cut斷你嘅退路，逼你學習倚靠神嘅啫。當你一路都唔肯倚靠神嘅時候，神就繼續逼落去嘅，讓你經歷到神嘅超自然嘅力量嘅彰顯。
讓你經歷到神嘅能力嘅彰顯。所以唔知你可唔可以經歷到神嘅能力嘅彰顯啦？但希望你得。雖然我哋話唔容易，就係因為要經過難產、瘸腿、被擄、流放，所以話俾個策略係點咧？呢啲咁嘅人反而係願意咁嘅情況之後，翻去神面前咧，佢反而嗰啲先係神嘅子民。即係好似我哋讀新嘅聖經咧，你有冇留意到咧？我哋讀浪子嘅比喻啊，記唔記得啊？以往我哋以前讀聖經十幾廿年前，我讀聖經成日都話咧，嗰個失敗嗰個係個細仔個浪子啊，出咗去花費晒父親所有嘅資財嘅人。跟住原來呢段聖經教緊唔係，係個大仔喺嗰啲家裏面冇逃離嘅，不過從來都唔似個家。喺嗰啲咧以前冇，佢以為冇問題嘅，其實嗰啲係最大嘅問題。神話係啊，我哋有失敗過，我哋流浪過，今日翻去家裏邊啦，翻去父親裏邊啦，以至到流歸這山之後，依靠神嘅話，呢個就係再一次成為神嘅子民啦。所以去到呢個第11至第13節嘅時候咧，佢講緊最終嘅勝利嘅。因為咧，我哋面對難處嘅時候係撒旦對你嘅攻擊，喺社會好多係吸引，以至去到4章第11節嘅時候就話：願錫安被污染，願我哋親眼見他遭報。即係喺外邊嘅人唔信嘅人睇教會嘅時候，睇神嘅子民嘅時候，佢想吸引咗你離開。以至去第12節嘅時候話：佢哋卻不知道耶和華嘅意念，也不明白佢嘅籌劃。佢聚集佢哋，就好似把禾捆聚喺禾場一樣。即是話咧，嗰啲人攻擊我哋，嗰啲嘅人唔信嘅人，佢嚟到對我哋咧好多嘅指責。但係最重要嘅問題係乜嘢咧？佢以為咧錫安被玷污啦，神嘅名被玷污啦。其實佢哋係被神捆埋一齊，好似禾稈咁啊，一次過割晒佢哋。神要為保護你嘅緣故，讓你能夠成為神嘅子民嘅緣故，喺你面對人哋攻擊、面對人嘅難處嘅時候咧，佢讓你得着嗰啲保護。所以嚟到呢個嘅第13節嘅時候咧，神俾你反擊嘅計劃，神俾你反擊嘅計劃就係世人睇佢以為係獵物打敗咗你啦，讓你跌低啦。屬靈嘅真相係神將佢哋聚集一齊嘅時候，神幫你守護住你。所以最終嘅勝利喺第13節就話啦：我必使你嘅角成為鐵，你嘅蹄成為銅。即是話喺咁多經歷過難處之下，喺我哋面對嗰種失敗，喺或者嗰啲嘅難處嘅時候咧，神最終喺個管教之後讓你得勝，喺屬靈嘅爭戰裏邊讓你能夠成為成功。所以好盼望弟兄姊妹，原來我哋失敗唔係永遠嘅，神嘅審判亦都唔係永遠嘅。神好盼望呢啲審判唔係喺度讓你跌低，神希望啲難處你有罪疚感好，有啲跌倒好，讓你起身嘅。原來係讓你翻到神面前依靠主嘅時候，你再一次得着咗力量。呢個係成為神嘅子民嘅人，神所依靠嘅，神所盼望嘅，喺管教之後成為煉淨嘅力量，喺屬靈生命裏邊，希望你再一次得勝，希望你能夠喺神面前得着成功。講到呢處之後咧，佢就再去到第5章，再開始講緊伯利恆嘅君王啦。喺第5章嘅第1到第2節，第一節咁講嘅，佢話咧：現在聚集嘅民啊，你哋要聚集成聚眾城裏啊！仇敵已經圍困我哋，佢哋用杖擊打以色列審判者嘅臉啊！所以你發覺喺呢處一開始嘅時候咧，佢睇緊就係以色列當下嘅情況係咩咧？就係而家係俾亞述咁大嘅外敵咧嚟圍困住，國家崩潰啦！喺我哋面對嘅難處，無論工作、經濟、家庭、生活，我哋都差唔多係崩潰嘅形象啦。差唔多可以咁講，我哋作為神嘅子民絕望嘅時刻，但係同時間喺咁嘅時刻裏邊，就帶出第5章第2節，神嘅救恩從哪裏而嚟？
呢個好熟嘅經文，因為喺新約裏邊經常有嘅。彌迦書第5章第2節啊，伯利恆嘅以法他啊，你猶太諸城中為小，將來必有一位從你那裏出來，喺此地中為我作掌權的。伯利恆咧，其實本身係一個好細嘅村落，甚至因為人口太細啦，軍事力量太細啦，通常唔會講呢個地方，亦都俾人忽略嘅。神嘅拯救同樣用一個同樣嘅方法，就唔係用高大嘅城牆，唔係軍事嘅力量，唔係用政治嘅權力。神選擇一個連人口統計都唔排上號嘅地方，耶穌基督彌賽亞誕生啦。佢想顛覆我哋嘅國度啊，即係佢想同你嘅諗嘅地方有啲唔同。神審判越重，恩典越大嘅情況裏邊咧，佢話俾你聽個原因就係因為你願意去到神面前重新得力，以至到我哋可以重新依靠神，因為神係用最微小嘅地方產生一位微小嘅君王，完成最偉大嘅嘢。我哋要搞我哋我哋覺得自己要成長咧，要轟天動地嘅。我哋侍奉咧，一係就做到改變一切。如果我哋做微小嘅嘢，我哋覺得冇做過嘢嘅。神一路喺度都改變緊我哋一個咁嘅觀念。弟兄姊妹，翻到嚟教會搬凳，搬下啲凳啊！翻嚟聖經裏邊執下啲嘅問題啦，煲下水啦，擺喺個嘅茶點啦，同弟兄姊妹傾談2-3句說話啦。原來呢啲嘢先係神所睇到仲微小嘅顛覆啊！用最細嘅嘢改變最大嘅嘢。所以當我自己侍奉主嘅時候，我從來都唔問神你做幾多嘢咧，因為我知道我做唔到嘢。但係個情況就好有趣啦。我就話我雖然做唔到，我真係見到神俾幾多嘢咪照做咯，有嘢咪做咯。我亦都唔期望就係我做到幾多，因為有時都做得失敗。但係神就話啦，就喺啲咁微小嘅地方裏邊，咁細微、咁窄嘅嘢裏邊，神幫你。唔好諗住嗰啲咧要轟天動地，突然間改變成個教會、成個家庭、成個社會，咁咧神就與我同在啦。唔係，神用微小嘅伯利恆達到永恆嘅國度，改變一切，從微小動工，從一啲好平凡嘅、日日都做嘅默默嘅耕耘嘅工作，喺屋企裏邊一啲好濕碎，洗下碗、掃下地、抌垃圾。一啲好似覺得微不足道嘅伯利恆，但係帶出最大嘅安慰，帶出最大嘅救恩。神從來唔會用一種咧龐大嘅資源成就旨意，佢喜歡用一啲人眼中裏邊睇好微小嘅、好邊緣嘅、好顛覆呢個世界。當你覺得你微小嘅話，神反而係最有心係用你，因為你嘅生命力先係反而喺到神面前。話我放低自己被神使用，先係你先係最大見證啊！弟兄姊妹，唔係諗下幾多歲，係諗下神用唔用我哋啫。唔係諗我哋自己好唔識處事，係諗下神用唔用我哋啫。從我哋可以做到嘅地方出發，從我哋可以處理到嘅事情裏邊解決問題。所以你發到地理上嘅微小，喺約書亞、尼希米等等啲城鎮中，俾人忽略冇提過嘅伯利恆，神刻意揀選，佢唔揀選呢個耶路撒冷，佢唔揀選呢個嘅吉甲，佢唔揀撒瑪利亞，佢揀緊伯利恆一個邊緣嘅小鎮。神要用永恆嘅力量，從最微小嘅地方帶嚟救恩出嚟。所以弟兄姊妹，救恩唔係需要我哋突然間要做好多嘢，屬靈嘅生命亦都唔係一下子即係要改變好多。屬靈嘅生命係我哋需要咧，一步一步、一步一步，從你而家見到神又俾你喐得到，又俾你做嘅嘢裏邊做起。神從伯利恆動工，所以弟兄姊妹，我希望你能夠默默耕耘，感受下邊度係你嘅伯利恆，邊度係你嘅微不足道嘅弟兄姊妹需要你關心，微不足道嘅事情需要你行一步，可能做完之後冇人睇到嘅。但係記住，神仲樂意使用微小嘅器皿，喺微小中動工。
跟住去到第4至第5節嘅時候咧，佢話咁樣神嘅牧養係點嘅咧？咁真正嘅平安又係乜嘢嚟嘅咧？神唔係靠權力，唔係靠教會大，唔係靠機構好，唔係靠有幾多人嚟做嘢嘅。第5章第4節就話啦，他必起來，倚靠耶和華嘅大能，並且耶和華佢嘅神嘅名嘅威嚴，牧養佢嘅羊群，佢哋也必安然居住。原來神嘅治理原則係用牧養關心，唔係暴力，唔係權力，唔係行政。神用保護、供應、醫治佢嘅百姓，讓佢安然居住。所以你記住，失敗唔係一個最大嘅問題，因為知道我哋嘅神去保護你、醫治你、愛你、關心你，去接納，甚至嗰啲嘅審判、嗰啲難處，仲係日夜話應許咗，或者嘢話准許咗先攻擊你。如果唔係神嘅容許，一根頭髮都唔會跌落地下。喺咁嘅情況裏邊，神係希望將你嘅人生帶到耶和華嘅聖山、聖殿山當中。咁你問問自己，你願唔願意行落去咧？好似我哋要做啲嘢，唔係做翻好自己作為基督徒，同神親近，簡單嘅睇下聖經啦，簡單嘅關心人啦，簡單嘅一句問候嘅說話啊，一個安慰嘅WhatsApp 嘅信息啊。神就想我哋從呢個生命嘅低谷裏邊，從低沉裏邊開始做起。去到第5章第5節嘅時候咧，佢就講得嘢，這位必作我哋嘅平安啊 ，Shalom，真正嘅平安啊。如果我哋咁做，就真係得到平安嘅啦。弟兄姊妹話咧，基督徒唔係要做好多嘢先平安，因為基督徒唔係要做到轟天動地，基督徒係做到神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得着與神同在嘅平安啫。呢種平安唔係環境裏邊冇敵人啊，弟兄姊妹。我哋以為咧，家庭順利，一切搞掂晒啦，咁我哋就得着平安，唔係。出邊風濤駭浪裏邊都可以平靜安穩嘅。個平安係在於見喺有耶穌基督喺我哋身上邊啫，弟兄姊妹。我擔心係我哋唔流向聖山，我擔心係我哋慢慢唔係好同神嘅溝通，我哋擔心係我哋忽略咗原來我哋祈禱咧係改變世界嘅力量。我哋而家講緊就乜都要做啊，要俾人睇到啊，要喐啊，要搞咩活動啊，要點樣行一個行動，從祈禱起步啊，經歷到主嘅同在先啦。可能人哋見唔到嘅，當你經歷到主嘅同在，得到你自己自身嘅平安先，然後再一次嘅一步一步微小嘅行動，從百里行開步，從你微小嘅嘢就起步。跟住喺第五章第5節嘅時候話咧，當亞述人打入我哋嘅地界啊、地境啊，指到我哋宮殿嘅時候，我哋就立起7位牧者、8位領袖攻擊佢啦。7位牧者、8位領袖，幾有趣嘅字眼嚟嘅。因為咧，原喺個世界裏邊，我哋以為，咦，7位牧者、8位領袖要請多啲牧者，多啲人管理嚟做嘢啊？你搞錯啦。7同8呢個字咧，其實喺聖經裏邊咧，7我哋知嘅，通常係一個完全嘅數字，8都係一個豐盛嘅滿日嘅日子嘅數字。其實呢個7同8咧，都唔係講緊係權力，喺處講緊咧係滿足，喺講緊咧係嗰種咧係屬靈嘅防禦力量。當亞述攻擊，當踐踏我哋，讓我哋有難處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哋如果願意從錫安出發，咁樣我哋就能夠建立起我哋屬靈嘅堅固嘅城堡，就好似有7位牧者、8位首領圍住我哋，幫我哋攻擊佢哋。牧師咧得一個，李牧師幫唔到你嘅，得一個嘅啫。佢話咧，當你願意喺神面前依靠耶和華嘅話咧，8位牧者、7位牧者咁圍住你，係咪啊？一定撒旦攻擊唔到你噶啊！8位嘅領袖可能係長老，可能係執事圍住你，幫你打佢噶嘛，係咪啊？喺咁嘅情況裏邊，我哋就得着嗰種嘅保護，係一種屬靈嘅看顧與保護，講平安啊！真正嘅平安係在於依靠耶和華嘅大能力，
我哋唔到，面對問題我哋解決唔到，但係佢話俾我聽，當嘅耶和華係能夠成為你嘅平安，無論點面對咩問題都好啦，都我哋可以解決。喺屬靈裏邊，我哋砌好我哋嘅防禦嚟攻擊嘅。佢去到最後啦，第五章第7到15節，佢就話點樣煉淨自己，讓自己去承接起神俾你嘅平安呢？你點樣去得到成為神微小國度嘅子民呢？喺第7至到第15節，7至9節，佢先講緊嗰啲餘民嘅雙重影響力，即係話咧，嗰啲死剩種啊，嗰啲咧係俾餘民，即係話咧俾呢個外邦攻擊擄掠而又唔死得嘅人啊，喺當中係話我慘啦，我累低咗啦，但我想靠翻神你幫我啦，咁嘅人啊，咁嘅人有咩問題啊？喺第7節，雅各餘剩嘅人必在多國嘅民中，即係已經被人擊打分散啦。又如耶和華那裏降下嘅露水，又如甘霖落在草上，唔倚仗人力，也不等候世人之功。雅各餘剩嘅人必在多國多民中，如林間百獸中嘅獅子，又如少壯獅子在羊群中。他若經過，就必踐踏撕裂，無人搭救。願你嘅手舉起，高過敵人；願你嘅仇敵都被剪除。其實佢講咗兩樣嘢，一個就係弟兄姊妹，當你真係依靠耶和華嘅時候，嗰啲餘民願意悔改，唔係俾你打倒就唔開喐嘅人。打倒之後，你應該學識第一個功課，唔好依靠自己啦，靠神啦。呢啲願意靠神嘅人，佢就好似甘霖秋雨，帶俾人哋滋潤，帶俾人神嘅恩典。佢影響緊人，唔係因為你成功啊，弟兄姊妹，因為你失敗當中你唔跌倒啊，你失敗當中你仍然願意靠神話，我唔得，但我願意繼續行。更加就話咧，嗰種少壯之子嘅力量啊，少壯之子嘅力量係一種無可抵擋嘅權力啊，即是話咧，係有好多嘅嘢對我哋好大嘅難處，但係喺我哋死亡當中，我哋得咗一種力量。就好似哥林多後書就話啦，叫死嘅香氣叫佢死，即係對死嘅人嚟講，死嘅香氣叫佢死。但係同樣咁嘅死嘅香氣，對得救嘅基督徒嚟講係活嘅香氣叫佢活。同一樣嘢，有啲人跌倒，同一樣嘢有啲人成長。所以話一方面你應該學識唔依靠自己，靠神行翻出嚟，咁你就如甘霖滋潤人哋啦。你笑容都多啲嘅弟兄姊妹。而家更加就係面對所有嘅攻擊難處嘅時候，我哋唔會再死啦。因為對嗰啲唔願意去到神面前嘅神，唔係去到神面前嘅人咧，係死嘅。但係對我哋軟弱當中，我哋願意翻返去神面前，神啊，我唔得，幫我。就好似聖經裏邊講，主啊，救我嘅一句咁嘅簡單一句說話，佢就成為咁活嘅香氣，叫佢活啦。所以有雙重對人嘅影響力嘅。所以神聖嘅拆毀係乜嘢咧？係第10至第14節。喺第14節嘅情況裏邊咧，佢講俾我聽，神要從中間剪除馬匹。第11節講緊嘅係話咧，神係從中間剪除城邑，拆毀一切嘅保障。到12至14節嘅時候咧，神要拆毀一切嘅占卜邪術，神要拆毀偶像柱像，神讓人唔再敬拜自己手所做嘅工，拔出木偶。所以你見到佢講緊3樣假嘅倚靠，就係馬匹、戰車。第二樣嘢係城堡，第三係屬靈嘅偶像。呢種係3種我哋而家嘅自以為嘅保障。呢種虛假嘅保障，我想睇到一樣嘢就係話咧，乜嘢個戰車馬匹咧？我哋以為我哋嘅資本，以為我哋學歷。以為好似我哋以前咧，仲係少壯30、40歲嘅打工嘅時候，哇！喺個社會裏掙扎，即係好似打緊嘅時候，幾多人嘅人個深厚嘅人物，幾多人支持我哋，我以為我哋自己成功啦。神俾你睇到嘅假嘅嗰啲係戰車馬匹嚟嘅，就要拆埋呢啲嘢。第二樣嘢就係堅固嘅城堡，可能你嘅財產、你房屋、
但係我哋死守呢啲嘅時候，神話要拆毀呢啲數字，要我哋可以依靠佢嘅啫。更嚴重嘅，要拆毀邪術，拆毀偶像。我哋好想掌控未來，我哋靠占卜，我哋靠偶像，我哋想消除自己嘅難處。神就話啦，讓我哋生命裏邊再一次倚靠神，唔係再倚靠呢啲嘅物品。剪除就係到第12節嘅時候，到14節裏邊出咗幾次。第12節話我必除掉，第13節話我除滅你，第14節拔出你。呢啲字眼都係講緊一種剪除嘅地方。原來神修剪我哋，讓我哋跌低嘅時候，佢唔係要毀滅你，即係修剪你。修剪你係讓你能夠生長得更好，唔係死咗喺樹，唔係乜都唔做，乜都唔參與。神嘅修剪嘅動機係出於佢嘅愛嚟修剪，又去茂盛，打破嗰啲假嘅偶像，重新依靠主。我哋就問啦，今日神剪除咗你嘅乜嘢咧？學歷，我覺得神最多剪除我就係我嘅健康啦。因為我哋覺得咧，哇，天下無敵嘅，乜都做到嘅。而家又病低，咁就乜都唔使睇啦，好好食藥啦，就係瞓咗張床度啦。前嗰幾日咧，我做呢個嘅腸嘅檢查，咁咧做腸檢查咧，好深刻印象就係嗰個麻醉師嚟到我身邊，同我講咗幾句說話，跟住你數1至10啦，咁其實未數到10就瞓咗覺啦，聽唔到你講嘅啲嘢，唔係你話係清醒，我要點樣樣，係將個情況就係我哋所依靠嘅量得嘅，我哋依靠嘅存款，依靠嘅職位，神今日去到今日階段，讓你嘅信仰冇晒啲嘅時候，會唔會崩潰咧？會跌倒咧？所以弟兄姊妹，有人靠車，有人靠馬，我哋佢係靠耶和華嘅名，唔係再係靠學歷。堅固嘅堡壘，但我哋遠遠靠我哋嘅主，唔再迷思，唔再尋求嗰啲預言，嘗試拆毀你嘅偶像，去到神面前依靠主。以往咁多堂咧，好多時我聽到弟兄姊妹話睇小先知書好辛苦㗎，因為小先知鬧人鬧得太重啦。我又唔想將小先知嘅意思唔講俾你聽，但係講俾你聽，我亦都明白好重。咁感恩嘅，我哋今日睇到第4章、第5章啦。神話俾你聽，原來啲重都係一種剪除嚟嘅，修剪嚟嘅啫。修剪我哋自以為是嘅地方，修剪我哋以為可以依靠嘅地方，修剪我哋有能力去預知未來嘅情況。神喺處係讓你依靠主，讓你能夠得着力量，修剪嚟嘅啫。神嘅愛仍然臨到你身上邊啊，弟兄姊妹。所以我哋話最後，我哋有冇睇到神雙重嘅工作咧？一方面，神嘅工作係從佢嘅微小做起嘅，帶嚟真正嘅平安、屬靈嘅能力嘅勝利，唔在於昆天動地，唔在於地震山崩。屬靈嘅平安係在於從微小嘅伯利恆而行啊！弟兄姊妹，你要屬靈得勝咧，唔係要轟天動地，要教會改變好多嘢。轟天動地嘅嘢從你而起，微小嘅工作。神嘅雙重工作，第二嘢就要拆毀我哋心裏邊依靠嘅嘢，成為無所依靠。但係神話啦，呢啲無所依靠咧嘅人就係我所依靠嘅我嘅會眾啦，佢嘅堡壘，佢嘅子民啊，我嘅餘民。所以到最後嘅時候咧，我希望弟兄姊妹你重述你嘅生命嘅優先次序，尋找你隱藏嘅伯利恆嘅腳蹤，從微小開始，唔好讓磚大，主動卸低你嘅戰甲，唔好依靠嗰啲忽略咗神，從掠奪嘅環境當中喺人裏邊作和平嘅使者。所以
弟兄姊妹，嘗試下改變你嘅角度一睇嘢啊，唔好睇嗰啲以為人人都覺得豐功偉績嘅地方。有時我都諗緊，到將來日子裏邊10多年之後，可能冇人認識你。反而如果我哋離開世界嘅話，我哋對世界無可嘅行動做唔到任何嘢，下一兩代都冇人記得到你。第一樣嘢唔同，從微小開始當中，我嘅神記得我，我帶出嚟對人哋祝福個影響力仍然存在。弟兄姊妹，傳遞下自己嘅信心，諗諗有幾樣嘢令你覺得有底氣，覺得自己得嘅嘢，喺禱告裏邊交翻俾神，求神剪除自己嘅倚靠，讓我哋靠神。弟兄姊妹，立志做和平之子，實踐神嘅說話，唔係我哋好叻，又唔係我哋一定做到，但我哋願意嘅衝突問題裏邊，我哋走翻出嚟，謙卑嘅重新學習，好嘛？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抽咗我哋喺呢面就再一次仰望主你，求主你親自嘅幫助我哋，教導我哋。原來我哋以為屬靈嘅生命要轟天動地嘅聖靈突然間出現嘅神你自己顯現出嚟，我哋生命先有改變。神你話俾我聽，從伯利恆而行，從伯利恆到微小嘅地方起步，從拆毀我哋戰車馬兵嚟起步，讓我哋能夠愛慕神嘅話語，留於聖耶和華嘅聖山裏邊，我哋就學識倚靠主，成為神嘅子民，我哋生命就會重新一次得着嗰種喜樂豐盛。求主你幫助我哋，教弟作為和平嘅使者。主，我哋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字，阿門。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到呢處，咁希望弟兄姊妹咧都能夠喺當中